Hello，喂，各位揸車嘅、搭車嘅、準備返工嘅新香港人，你哋好。嗱，今日我哋唔講樓價，講返啲舊聞，醒醒神。話說呢，你哋仲記唔記得有個叫 Stephen Harper 嘅人？唔記得都唔緊要，反正佢都卸膊好耐。嗱，呢條友仔以前喺加拿大做總理嘅時候，試過走去美國嘅 Wilson Centre 微禮埃羅。你知啦，呢啲所謂智庫，咪又係一班扮晒嘢嘅人圍埋吹水，講埋啲唔知乜嘢理論。Harper 當時講咗啲乜嘢呢？我估都係離唔開嗰啲乜嘢經濟發展、乜嘢國際合作啦。總之就係悶到嘔血嘅嘢。不過嗱，重點唔係佢講乜，而係佢竟然夠膽死走去美國嘅地方獻誓。你話啊，自己屋企都搞唔掂，仲要走去人哋度指指點點，真係唔知醜字點寫。嗱，我唔係話加拿大唔好，不過你睇下 Harper 呢條友仔嘅樣，就知佢係嗰啲乜都管嘅人。依家好啦，俾人踢走咗，咪可以喺屋企嘆世界咯。所以話呢，做人最緊要係知自己有幾斤兩，唔好以為自己好叻，周圍拋書包，到最後咪又係俾人笑甩大牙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聽日再見。記住揸車小心，搭車瞓醒啲，千祈唔好俾人呃啊！拜拜。國際奧委會主席巴士落莊啦，啱啱喺希臘搞完個記者會，準備選新主席。聽講佢要走人，哇！佢個位真係唔易坐㗎。聽講佢繼任人要處理政治風波，仲要搞點暖化問題。喂，暖化喎，到時奧運唔喺雪地滑雪，可能要喺沙漠踩單車啦，真係陰公豬接手個爛攤子咁大。唔知邊個咁唔好彩，要頂住呢個位呢？希望佢夠硬淨，唔好俾啲政客同環保撚到傻啦。不過講真，奧委會呢啲嘢咪又係權鬥嘅舞台，邊個上位都一樣啫，咪都係咁多花生可以食。睇下新主席上台之後，又會爆啲咩內幕，又有咩花邊新聞可以八卦下啦。總之有好戲睇就得啦。好啦，各位揸車嘅、搭車嘅、返工嘅、放工嘅，聽住啦。講下加拿大百年老字號 Hudson's， 哇，唔係啩？聽日可能就要開始清盤大甩賣，仲要係12個星期咁耐。諗下你阿媽、你阿婆可能都喺碑買過嘢，而家竟然要執笠，簡直係時代嘅眼淚啊！不過佢哋仲話想揾條生路，想有人打救。喂，大佬都捱咗咁耐，仲唔死心？咁老土嘅百貨公司賣嘅嘢又唔係最潮，價錢又唔係最平，仲唔夠膽承認自己已經 out 晒，仲想點樣翻身？靠賣歷史情懷，定係等個白馬王子突然出現，使幾百億救佢？嗱，我都唔係想落井下石，但係時代變啦，網購咁方便，邊個仲得閒去百貨公司慢慢行？除非佢哋肯大刀闊斧改革，搞啲新嘢，唔係嘅話，都係等執笠啦，所以各位趁佢哋清盤大甩賣，快啲去掃貨啦，可能真係執到寶㗎。不過記住，唔好買太多無謂嘢，到時屋企都擺唔落就弊啦。好，講完，下次見。多倫多市長謝志玲嗱又嚟啦，3月17號開記招，宣布咩嘢新行動方案，咪就係想撐住多倫多經濟咯。喂，咁都好嘅，起碼佢叫做咗啲嘢，事關咩啊？咪就係美國佬又嚟料咯，搞到加拿大同美國打貿易戰，你估好閒咩？啲關稅措施一出，本地啲生意佬同打工仔咪慘咯，所以謝志玲咪要諗計仔幫手咯。其實呢，成日話咩撐經濟，咪又係啲老生常談，但係咁喎，無計嘅，唔做啲嘢出嚟，點對得住啲選民啊？佢呢個新行動方案有幾新 ，work 唔 work 就真係要睇定啲啦。不過講真，貿易戰呢啲嘢，細市民咪一樣捱。美國佬打個黑波，我哋都要傷風感冒。所以大家執生啦，袋揾啲錢，諗定 Plan B， 千祈唔好天真咁以為政府可以搞掂晒呢個世界，自求多福啊！好啦，喂，講返單新聞俾大家醒醒神。話說加拿大賓斷市 Brampton 法院啱啱審咗單嘢，有個女人承認誤殺佢前夫，判咗佢等同15年監禁咁耐，哇！聽落好得人驚喎，係咪？咪住，重點嚟啦，佢只需要坐1日監，你冇聽錯，係1日。點解？因為佢之前扣留咗嘅時間夠晒數，抵消晒啲刑期。喂，
咁都得嘅，即係殺咗人坐一日監就搞掂，真係平過住酒店啊！我唔係法律專家，唔知點解會咁判，可能法官覺得佢前夫上世欠咗佢啦，定係加拿大啲監獄爆滿，要鼓勵大家慳位。總之呢單嘢真係令人 O 晒嘴，以後離婚記得諗清楚，唔好搞到要坐一日監咁痛苦啊！好啦，各位搭車嘅、揸車嘅，又到咗邊個講嘢嘅時間，聽日都唔知世界變成點。聽日再擔心啦。話說美國猶他州立大學喺歡邀年齡月，又喺學生宿舍度撈屎撈尿啊，唔係講笑，真係撈屎渠嘅嘢。做咩啊？唔係清潔工偷懶啊，係驗新冠。專家話你哋睇每日確診數字唔準㗎，檢測少咗，啲數字咪低咯。想知疫情實況，睇下你哋沖落廁所嘅嘢。哇！聽到呢度係咪覺得好重口味？但係科學家話鹽污水嘅病毒呢招勁啊！喺加拿大卑斯省疫情期間都用過，效果唔錯㗎。希望以後繼續用，可以及早發現新嘅病毒威脅。嗱，咁你話啦，以後啲學生仔仲敢唔敢亂屙爛屎啊？一陣驗到你哋有病，仲得了嘅？講笑啫。總之科學嘅嘢有時真係估你唔到，撈屎撈尿都撈出個未來。記住多飲水，多氣尿，為科學做貢獻。拜拜。好啦，各位塞車塞到想死嘅朋友，又到我哋嘅爆料時間啦！今日講下啲沉船，咪以為係啲廢鐵爛銅，人哋 Michael Schumacher 呢位仁兄就好有 passion，專搞沉船嘢，唔係嬲沉船嘅嘢，係影佢哋嘅遺照。佢話呢啲沉船遲早都冇㗎啦，俾海水浸到溶溶爛爛，消失晒。所以佢用佢嘅潛水同測量嘅專業，整啲快啲圖，等大家可以喺佢哋永遠消失之前望多佢哋兩眼。喂，聽落好似幾偉大。但我覺得啊，佢其實係想搶頭啖湯，等啲沉船仲未完全爛晒，影低佢哋嘅靚樣，第時咪可以賣相咯。嗱，唔好話我陰謀論，呢個世界邊有咁多無私奉獻嘅？不過講真，啲 Predi 圖係幾靚嘅，起碼睇落唔會覺得咁陰森恐怖啫。當買個紀念品都好嘅。好，講完繼續塞車啦，頂你個肺！喂，各位塞車嘅老闆，趕時間嘅打工仔，唔好掛住撳電話，聽住李特首又嚟搞震，宣佈咗啦，今年初月3號搞第8屆立法會選舉，哇，聽到都覺得興奮啊！唔知又會有幾多愛國愛港嘅精英出嚟表演呢？仲有啊，晏月4號仲要搞選委會界別分組補選，嗱，你冇聽錯，係補選，皆因有顏烈個位空咗出嚟，要補選。喂，大佬，食色個選委會選任委員都要補能力個，證明咩？證明好多人唔路啦嘛？定係？唉，唔講咁多啦，費事俾人請飲咖啡。總之呢，又到咗大家盡公民責任嘅時候啦。不過我都唔知大家仲有冇興趣睇呢場戲，咪當係睇馬戲團咯，睇下邊個表演得最賣力，睇下邊個最識擦鞋，睇下邊個。算啦，我費事講太多。總之記住桑月聲號，準備好花生睇戲啦。喂，唔好塞住個路，趕住返屋企煮飯。喂，聽住啦，7條友仔，包括前議員林卓廷喺元朗搞震，話佢哋指呢連些月通並號暴動罪成，驚咗啦。林卓廷坐夠3年1個月，其餘嗰6個都唔好得去邊，25個月起跳。不過呢，佢哋又唔實氣，5個已經上訴緊，想翻盤。唉，睇嚟又有排搞，幾時再嘈就未知啦。咪住，又話香港冇新聞自由，呢啲咪新聞咯。不過好唔好睇就見仁見智啦。喂，聽住啦，海關班又威啦！上次捉水貨客捉到手軟，今次喺機場搞震，話抽查包月，點知抽到2件意大利運嚟嘅開篷器，咪以為飲紅酒咁褪，打開先知係 K 仔成絲公斤喎，夠嗨死幾條街嘅人啦！仲要話市值粗 A 田萬，真係開銅器嘅話，都唔知開幾多支嚟 Romani Conti 先賺得返咁多。唔知班友係咪諗住開元棚，再開 K 仔 party 呢？唉，世界真係乜嘢都有。喂，各位揸車嘅老友記，返工嘅打工仔，又嚟講估時間，你哋估下，李特首又出咩招？咪就係想請東南亞嘅老闆仔、律師佬嚟嘆世界咯，話咩入境便利，講到好聽，咪又係益班有錢佬。
即日起啊，嗱，商經局、律政司搶住咁請，貢獻大嘅先有得嚟。唉，我哋呢啲小市民得個望字，算啦，聽下歌繼續塞車啦。聽朝天氣報告嚟啦，咪以為好着數，0.3度，凍到震，好彩叫做天色清朗。濕度79%，T 粒粒，吹東南風，時速14公里，吹到你個頭都甩，空氣質素2，算叫做咁啦。聽日晏晝就話有12度，出太陽，咪咁快除晒啲衫啊！紫外線指數5，唔想變黑炭就搽定防曬啦。總之呢，早唞，聽日好自為之啦。